Hello，大家好，我今日咧嚟到中山東區華虹喜悅圈啊！呢個華虹喜悅圈咧就有之前係兩塊地嚟嘅，咁依家係合成一塊地。因為華虹喜悅圈咧，俾呢一個四代住宅嘅衝擊都比較大嘅。咁呢邊咧佢靠近呢個東區嘅盛景上風啦，配套係比較齊全啦。後邊咧有水環圈嘅一個省一級小學啦，所以咧買呢度基本上都係自己住嘅，就有學區嘅需求，有東區嘅需求啦。咁呢個華虹喜悅圈呢個老細之前都慢慢消化，依家咧今年喺今年，據我所知嘅一個資料咧，就係呢個地產商佢係比較缺錢啦，可能喺其他嘅一個投資咧有問題啦，所以咧華虹景悅圈、華虹喜悅圈都喺今年2026年咧陸續放價咁好似上2個星期啦，就放咗呢個二座嘅二座嘅嗰個一單元二座嘅一單元102嘅二座一單元102就比較靠呢個氣溫度嘅，佢就比較嘈啦，但係都賣晒喎。佢嗰個單價咧就係16樓咧就係13,000就係13,000。咁我建議大家咧就係，因為呢邊咧佢比較嘈啊，最好咧就係7到9座呢邊，或者呢2座佢都係比較安靜嘅。不過呢3座佢就未開嘅，前邊咧就係個垃圾站嚟嘅，就係小區嘅屋苑嘅垃圾站。咁佢依家要清貨嘅咁佢依家要清貨嘅就係邊度咧？7座啦，7座啦，9座啦，仲有8座啦，呢幾座陸續都要清嘅。所以呢個發展商佢今年咧，因為想出貨嘅情況下咧，佢會陸續放出嚟嘅。不過呢個發展商咧就係佢賣個10套左右，佢又要停一陣，停一段時間，佢又整10幾套，所以買呢度嘅單位就要等佢有特價嘅時候先買。你唔好佢原價嘅時候咧，好食抵㗎哇！你一買咧就比人哋貴好多啊！所以記住呢個華虹喜悅圈咧就要等佢有特價嘅時候。我哋最出手係最抵嘅如果係123,000咧，係有呢個性價比喺呢個，因為呢個配套擺喺呢度啊嘛，呢個位置擺喺呢度啊嘛，佢又帶裝修啊嘛，係嘛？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去睇佢嘅一個示範單位，俾大家去比較下比較下7到10座咧就比較安靜嘅，咁2座嗰邊咧就靠氣溫度記住呢一點啦。呢度咧因為中山市區一般靠呢個氣溫度啲樓唔理係邊個屋苑，佢都會平啲嘅，佢都平啲，因為氣溫度係白車一度佢比較嘈。咁我哋依家上去示範單位睇下，依家呢個咧就係華虹喜悅圈103嘅單位，亦都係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到時喺呢度可以做個比較細嘅嗰個緊湊型嘅嗰個鞋櫃呢個位置咁呢個咧就係佢嘅交樓標準佢用咗牆布不過喺廣東嚟講嘅天氣，因為4月份佢會回南天咧，所以用牆布並唔適合到時啲燈膽都係啲交樓標準。我哋先睇下佢呢個廚房佢呢個廚房咧就可以擺到縮細版嘅一個雙門雪櫃啦。雙門雪櫃啦咁呢個單位咧佢就經常做呢個特價嘅就係呢個單位因為佢呢個咧貨量比較多不過呢一座咧蒙住嘅呢個係臨尾樓嚟嘅。因為各種各樣嘅一個原因咧，因為所以一直臨尾喺呢度，係嘛？咁再過嚟，佢依家嘅一個示範單位咧，就係做喺低層嘅呢個係低層，呢個餐廳啦、客廳啦。買呢度咧，你要注意因為佢有2種交樓標準，有一個單位咧佢係有背景牆嘅，有一段時間之前賣得貴嘅時候，佢有背景牆嘅。依家冇背景牆嘅依家冇個背景牆嘅，所以發展商都共標啦，交樓標準都共標咁睇過嚟呢邊就係啲低層嘅嗰個景觀實景我哋依家係3樓嘅嗰個景觀。右手邊呢邊咧有個頂棚啦，呢棟樓咧呢個位置唔係好好睇啦，唔好睇啦。買呢度基本上係買佢嘅嗰個位置啦。咁我哋再過嚟呢間房咧飄窗咧佢係駁唔到嘅呢間房2.6 8個平方個景觀同廳咧嘅景觀係差唔多嘅包括呢個廁所呢個廁所103
呢個係103嗰個空間效果。依家如果佢下一次再落嚟，12000幾13,000左右嗰個單價係 OK 嘅，喺呢個位置平過附近啲二手啦，係嘛？因為佢低裝修啊，又未入住過，我哋買二手啦，最驚咩咧？好似上次有個客咧，嗰個易翠盈，哇，單價係好平嘅，但係嗰個經紀咧未話佢知之前有人喺入邊出咗事所以咧大陸買樓要好小心啊，唔好買嗰啲凶宅，睇到凶宅你係死啊！呢邊係個廁所。呢個廁所比較方正，呢邊係主人房，我睇下呢個主人房有幾大啊？10.6個平方係10.6個平方，因為好似我啱話買二手樓，經買到凶宅咧，呢個咧因為大陸中山呢邊嘅嗰個法律規定咧，始終冇香港咁嚴實所以我哋要特別小心，費事俾人哋呃咗你會為咗貪少少嘅便宜，然之後俾人哋呃咗，咁啊〜死啦！你同人哋打官司，本嚟買樓咧本身就係開心嘅事。咁你遇到有啲唔開心嘅情況去買樓咧，其實住入去都唔開心嘅。咁好多人過嚟中山本身就係退休咁要開心，要滿意，要中意環境。係啊，到時買一間樓，哇！辦手續嘅時候已經有問題，你住落去都未必開心。老實講。係嘛？咁我哋依家咧就過去睇130平方同埋124林北通透嗰個域。我依家咧就嚟到呢個7座7座呢邊咧前邊兩房咧就係130平方呢邊咧就係呢個124嘅124。咁林北通透嘅我哋依家喺呢個16樓華虹喜圈咧，佢呢邊咧今年都會一直陸續放呢一個特價單位啦，所以之前冇買到嘅朋友咧，都慢慢嚟啦，等佢有特價單位嘅時候再入手。咁呢邊咧就係130平方嘅，個廳咧就比較闊落嘅呢度3.9，不過呢個大積嘅佢嘅一個單價咧係貴啲嘅，呢個大積嘅咁。大積嘅一般以呢個華虹喜圈地產商嘅一個做嘢嘅一個習慣咧，就係將嗰啲唔好嘅樓層先做呢個特價單位先。呢邊都係交樓標準淨水器煤氣爐消毒碗櫃全部都係啲交樓標準嚟嘅。呢邊佢就係比較單邊嘅單邊位，因為佢唔係樓黐樓嘅，東邊位咧佢就好啲嘅不過俾我感覺咧，華虹喜圈咧呢啲梁咧係設計好矮嘅，就會影響我哋採光同埋通風效果。佢每一層咧類似咩咧？我哋去睇嗰個遠洋新天地嗰邊嘅時候咧，遠洋新天地嘅嗰個腰線層佢嗰個梁咧就會低啲嘅，會低啲嘅。景觀特別靚啦，我哋嘅梳化坐喺呢度，坐喺呢度望出去。個景觀同埋視野，不過咧，個梁真係好低呢度有梁好明顯就會遮住我哋嘅採光同埋通風嗰個效果。呢邊望出去前面就係啲矮層嚟嘅。呢度就知景觀係比較虛榮啦，係咪？景觀好虛榮。呢度83嘅佢有一個好長嘅嗰個露台。呢個就好長嘅露台，你睇。前邊咧就係易翠園啦，嗰邊咧就係富日城啦。包括我嘅星河 Coco 咧，買呢度咧，如果係依家呢個價錢例如話嗰啲102嘅12,000左右，我認為係有價值嘅有價值嘅。呢邊佢做得最多嘅嗰個特價單位就係102、103嗰個單位，3房2廁細積單位。咁再到呢邊咧，就係個廁所位置呢個廁所，呢個廁所咧，都比較闊落嘅因為始終咧佢都係130平方好似呢間房咧就係連接嗰個露台嘅佢嗰啲冷氣咧都包埋㗎包埋都有埋㗎。
望出去，好似你瞓喺呢度望出去嘅嗰個景觀咧係唔錯嘅，係比較靚嚇，比較靚。OK， 咁再過嚟嚇，再過嚟嗱，佢呢啲住宅西嘅地方咧就有啲多啦，好似呢間房啊，呢間房咧，我哋依家喺16樓啊嘛，其實出邊啲天氣咧佢係比較好嘅，不過嚇，因為佢只有一半嘅一個窗啊，開咗一半嘅窗。所以我熄咗燈之後咧，佢嘅一個採光啊，明顯咧呢間房咧，佢嘅一個採光度咧，你就算天氣出邊比較光猛，佢係唔夠嘅，因為佢嘅一個採光面唔夠嚇，採光面唔夠，所以要開燈先夠嘅嚇。所以睇樓我哋有技巧嘅。咁再過嚟嚇，好似呢間房，佢全部都係落地玻璃窗咧，呢度就好夠啦。嗱，我哋熄燈俾你感覺下，係咪？真係日頭咧，雖然佢景觀唔好嚇，雖然景觀唔好，雖然呢度採光隱私唔好，但係佢嘅採光係 OK 嘅。呢個位置係嘛？但係太近嚟呢邊好近啊！呢邊樓與樓之間好近，望住另外一座嚇，望住嗰個9座嗰邊。嗱，所以示範單位，咁再過嚟咧，嗱呢個位置嚇，呢個位置 ，OK， 呢個位置咧，嗱呢個位置採光一定冇問題啦，望住咧嗰個景觀都 OK 啦，到時喺呢度沖涼，哇睇住出邊啲景觀，私密性又好啊，呢度私密性 OK 嘅。咁再過嚟就係主人房嚇，嗱呢個主人房嘅嗰個視野咧就好明顯係 OK 㗎啦。呢個主人房嗰個視野係咪？哇，比較開揚，又係落地玻璃窗。再一個係，雖然呢度佢構路啊，嗱呢度佢有條路嘅，呢度有條路，但係咧佢又唔嘈喎，因為佢係市政路，佢唔係快速路嚟嘅。嗱，下邊有條路啊，所以扣起溫度啊，扣博愛路啊，扣中山路啊，同扣呢啲路咧，佢就係兩回事嚟嘅嚇，佢就係兩回事嚟嘅。因為喜圈呢度嗱，你睇下佢呢啲設計咧，佢啲梁係好大啊，會影響我哋嘅一個視野感覺。好似我企喺呢度，都俾佢遮咗20度嚇，至少20度。嗱，呢啲就係設計嘅問題啦。呢個冷氣都包埋嘅。我哋依家睇呢個咧就係交流標準嘅嚟嘅，交流標準嚇，佢貼咗呢個牆紙嘅。咁我哋再過去睇下，過去睇下另外一邊嚇，都係睇交流標準啦，唔好睇嗰啲示範單位啊，真係兩回事嚇。咁我哋再過嚟咧就係124南北通透嘅，呢個南北通透嘅嚇，呢邊南北通透，我哋睇呢邊啦。呢度就係交流標準嚟嘅嚇，交流標準。呢啲佢都係交流標準嚟嘅呢啲嚇。OK， 咁入嚟咧，呢個咧佢就冇飄窗嘅，呢個係有個好處，你到時擺嗰個1.5米嘅床。不過望過去嚇，望過去前邊咧就係個屋苑嘅個垃圾站嚟嘅。呢個垃圾站係佢嘅出口，所以以後咧可能有垃圾車喺呢度經過啊，喺呢度經過。我覺得係如果嗰個小區嘅垃圾站，如果我哋背向住佢咧，會好啲。依家正望住佢咧，我哋就睇到垃圾。呢個你自己考慮啦。我哋有咩問題啊？樓盤有任何嘅一個缺點咧，我哋一定同你講，或者有啲樓盤佢唔俾我哋講，唔俾我哋，一定有樓盤唔俾我哋講啊！哇！我拍咗之後，佢話：哇，阿東你咁樣拍唔得喎。咁我可能有隱藏咗佢，刪咗佢。但係我哋你過嚟睇樓嘅時候，我哋可以私底下同你講，反正你入手之前，樓盤有任何嘅一個缺點，我一定包括我哋所有嘅同事或者你過嚟睇樓，我唔得閒招呼你我冇時間，我一定叫嗰啲同事你入手之前，我要首先問下佢知唔知道樓盤嘅缺點先了解咗之後，再落手再落地都冇問題。係咪？一定要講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因為大家咧賺錢都唔容易啊！我哋要換位去思考，
企喺你嘅角度去諗問題。因為買錯一間樓真係好慘嘅嚇，真係比較慘嘅。因為我見過太多嘅一個苦主啊，特別係啲香港人。首先咧，好多香港人你本身過嚟大陸咧，就係就嚟退休嘅年紀啦，或者40幾歲、50幾歲啦，係嘛？咁賺錢都唔容易㗎，反正大家係嘛？我哋乾乾真真、老老實實啊做嘢。咁呢邊啊望出去咧，嗱呢邊係朝南嘅，佢望出去咧，呢個露台咧係有一半俾嗰個130平方嘅遮咗嘅。嗱就係呢個位置嚇，呢個位置，佢呢邊只可以睇呢條罅，我哋依家市民單位喺16樓嚇，喺16樓係比較高層，因為呢一層咧佢係小高層，所以喺16樓已經算係高層啊，比較高嘅一個層數，佢會遮嚇，前邊呢一房咧會遮住我哋嘅一個採光。嗱，依家係11點左右嘅一個時間啦，曬到太陽入嚟嘅，曬到太陽嘅。OK， 咁我哋再過嚟呢邊咧就係個廚房位置嚇，124嘅廚房全部都係啲交流標準嚟嘅，都係啲交流標準。OK， 嗱。你睇過嚟咧，好似雙開門雪櫃啊，包括啲淨水器啊，佢全部都包埋嘅，都有埋嘅。反正佢呢度咧，佢依家全部都係現樓。以前咧有啲人話，嗰個華雄地產咧有實力㗎，唔急賣啊。你覺得邊個發展商唔急咧？你唔急，你擺下你就舊㗎啦。中新嘅樓最怕舊啦，又唔係以前好嘅市場。你依家就算東區呢邊係咪？呢個華雄戲圈位置好好啊，但係你都怕舊㗎係嘛？因為我哋同買手機一樣㗎嘛。你買咗之後，你買咗蘋果17之後，你冇可能去用嗰個蘋果11啊、12啊，呢個蒙過去嚇都會遮咗嘅嚇，都會遮咗，只可以睇呢條欄只可以睇呢條欄。OK， 咁。喺呢邊咧，佢北邊咧就係冇遮擋嘅，包括呢個廁所，佢都係比較通透嘅。好似呢個廁所呢個位置望出去咧，都係睇嗰個垃圾站。不過佢嘅一個景觀係開揚嘅，呢邊個景觀 OK 比較開揚嗰個位置比較開揚。咁我哋再過嚟咧，呢間房咧，佢嘅一個私密性咧就差啲嘅。呢間房係咪？佢個採光嘅通風效果都冇問題，但係距離對面嗰啲樓咧，例如話你唔拉窗簾嘅一個情況下咧，個私密性咧係差啲嘅。你睇，直情可以你如果視力好啲咧，睇到對面嘅一個廳啦、個房啦都睇到啦，係咪？直情睇到啊！例如話有啲鍾意望遠景嘅，哇！喺呢度真係睇得一清二楚，私密性差啲啊！呢度，咁再過嚟咧就係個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咧，老實講咧唔大。呢個主人房124，咁望出去呢度咧，佢景觀好啲咯，景觀好啲咯。但係呢個主人房都係樓與樓嘅之間嘅嗰個角度咧，都係睇緊。你睇，睇下係咪？基本上都要拉鏈㗎。咁呢邊有個細地嘅一個衣帽間，呢個衣帽間我覺得佢呢個門設計唔好啊，呢個好易壞呢個門，呢個設計唔好。不過對於啲女士嚟講咧，你兩邊嘅嗰個衣櫃咧，有可能係唔夠用嘅。呢個衣櫃呢兩邊嘅衣櫃唔夠用。不過入邊嘅廁所咧就好闊落好闊落，望出去個景觀都開揚嘅。OK 都好 OK 嘅嗰個感覺。呢個咧就係華雄戲劇圈啦。如果大家中意呢度咧，我哋都有現金回贈。我哋依家所有樓盤都有現金回贈，所以咧你中意買呢個邊個樓盤咧，都可以同我哋比較。基本上價錢全網最低，現金回贈最高，係嘛？呢個盤都可以接你過嚟睇㗎。咁如果大家對於華雄戲劇圈有興趣嘅朋友，去 WhatsApp 或者微信咁呢集視頻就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個頻道咧，去分享出去俾你朋友知。